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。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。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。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。黃沙做我背後風景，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乜咁早啊，婆婆？尋晚咁夜先至返，我仲以為你冇咁早可以起到床添。聽阿春芬佢哋講，尋晚你又喺房嗰度同東陽嗌霎嚟啊，又係為佢蝕錢嗰件事。點講都好，我哋要嘈，亦只不過嘈埋呢一次啫。東陽佢都係一心為族人謀出路，先至會做生意嘅啫。就算你以後唔俾佢做生意，唔想去惹麻煩，亦唔代表五叔佢哋以後會識尊重我哋㗎。只要我呢頭可以一索得拿，亦唔見得嗰班人可以再囂張。幾時嘅事啊？究竟係邊個安排㗎？東陽佢冇嚟贊成你會咁做㗎，所以尋晚你哋兩個嗌交咯。朗月啊，你點解咁傻啊？點解當日要春芬咁樣做係應該，今日我自己咁樣做係傻？點講我都係自把自為。東陽佢大可以嬲我先斬後奏，但婆婆你睇長遠嘅，你唔係應該高興，應該支持我今次咁樣做先啱咩？時移世易，我當初所做嘅一切，唔代表今日你都有需要咁做啊！如果婆婆你係驚我今次唔可以生到仔嘅話，你大可以放心。一次唔得，我就預早有第二次、第三次。我既然可以行得第一步，我就自然可以行埋落去。只不過，既然長房條路係要咁樣行，我哋請婆婆你唔好白費我一番心機。今朝有人已經講説話尋晚係有個男人送婆婆你翻嚟，所以就當昨晚係一個例外。朗月以後實在唔想再見到我哋長房任何一個人再招人話病，所以請婆婆你自己好好檢點一下。自從你上山之後，喺呢塊石面前，你求過幾多次？又求到過幾多次？大姐，你專登一早拉我嚟就問我呢樣嘢啊？嚴家鋪一帶嘅人一直以嚟都當呢塊石係神仙咁樣拜，就單單因為摸到一塊有圖文嘅爛鬼石春，啲人以後就會敬你三分，讓你三分。但到頭來，究竟呢塊石頭做過啲乜嘢嘢，同你有冇仔生，中間係點嘅關係，從來都冇人問。所以最後都係嗰句說話，做人都係靠自己好。你有決心就自然會有呢個本事，求神拜佛只係其次。為宋家長房生唔生到仔，其實都只係一念之間嘅事啫。夠啦，大姐，說話講到呢度就算啦。往日我之所以做埋啲唔想做嘅事，係因為我俾人蒙在鼓裏。但係今日你唔係認為我會再做埋啲咁不知廉恥、咁污糟邋遢嘅事係嘛？好啊，咁你再答我一句，你喺宋家長房係咩身份？我係東陽嘅媳婦。既然你仲未忘本，就應該盡下傳宗接代嘅本分，否則你根本就唔應該再留喺呢個家，行來無事，招人話病，丟人現眼。大姐，講到尾，你都係想我走啫。
長房從來只係需要一個少奶就已經足夠。你係要出翻一點力，我姑姐仲會留你。但就算冇咗你，長房有我一樣可以血脈綿長，子孫滿堂。大姐啊，我知你管呢條家管得好吃力，但係東陽有呢個病佢都唔想㗎，你又何必仲同佢籌謀呢一種事呢？就算你一力承擔，又會有結果咩？我已經懷有身孕，呢個就係結果。點會㗎？冇可能㗎！當初你點會有喜？我而家咪有人點解咯？你使咩咁出奇啫？但係今時今日，婆婆同東陽根本就唔會叫你做呢一種事。就正正因為今時今日，我唔使人叫，我中意點做就點做。點解啊？值得咩？你仲要問我值唔值得？係因為喺你心入邊仲有第二個男人，但我冇啊！我值得翻呢個家，我唔可以俾任何人傷害佢，尤其是係你呢個不祥人。所以要留要走，你好早決定。就同東升大哥嚟飲酒，我煮咗飯等你㗎。小芹啊，嚟你坐低，陪你阿爸飲杯。嚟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佢好似飲咁醉㗎。算啦，小芹，大叔係想話應承咗人嘅功夫終於做成啦，一時興致飲兩杯好閒啫。有乜咁好興致喎？講嚟講去，咪又係幫嚴家鋪啲人開井，本嚟一早可以走得㗎。係阿爹係都要接埋嗰啲生意嚟做。我呢口井啊，唔係普通井嚟㗎，我呢口井係為老天爺而開嘅，即係話替天行道。替天行道，打出嚟嘅水咪又益咗呢度啲人飲，再唔係啊釀成酒飲到好似你而家咁嘅樣啊！算啦，小芹，唔好再話大叔啦。傅國輝早啲休息啦，我今日仲要開嘢。阿爹走啊！行啦，翻去啊！係東升啊！你要記得，你應承過我啲乜嘢啊？我功夫做完啦，你要有口齒啊，同我山落沙，我等埋你。行啦，爹。記得，我等埋你㗎。睇住啊！我冇有心嚇你，剛才唔小心將個燈籠打反咗，先至會熄嘅啫。要做嘅早就講好咗，需要安排嘅，我辦妥之後自然會通知你。你就咁叫順安打封信俾我，話要約見我，你知唔知咁樣危險？順安喺我家打工多年，佢把口係咪係疏，唔通我唔知咩？更何況佢只係以為幫東陽送信俾你。開門見山。攞完一睇頭家睇得好緊，只怕冇話出嚟見你。我要再見嚴萬希，只會更難。佢當家呢個位派你俾佢，你話係佢婆婆，你嘅事佢管到。佢為咗光大長房門楣聲名，就連私下打種嘅事都自把自為做得出。我呢個婆婆今時今日喺佢眼中算得係乜嘢？以佢往日嘅品性，又的確真係估唔到。一心以為自己肚皮爭氣就可以重振家聲，只可惜拍個蘇蝦都未出世，就已經為自己家中嘅婆婆竟然與人私通，送去天燈閣，而飽受連累，到頭來都係白費心機一場。
最估唔到嘅，只係佢自己。你心軟，想翻轉頭，我冇諗過要翻轉頭。一刀插咗落去，就冇得翻轉頭。既然要死嘅，點解唔帶嚴文熙啊？佢唔係應該內同內底靠頭認錯？不過你之前種種所謂要博取嚴文熙好感嘅舉動，都係先要損害長房嘅聲譽。倘如佢係管家，佢自不然會管到我嘅事，以後着掣肘，呢個係事實。你係唔係喺我被釋放之前，早已經知道我會被獲釋？我係有事要忙，不過要辦嘅事總算辦好晒，一切都叫告一段落啦。長房奶奶確實高聲呼救我，算啦，老闆。長房奶奶落山係一心游水，最終飽受凌辱，最唔希望提起嘅嗰個係佢。就正因為行到呢一步，我哋更加唔可以白費功夫。我哋向姓曹嘅匿名檢舉扮馬賊嘅事，等佢追究，等佢逼到嚴萬熙入埋呢個險境，等我哋可以陽奉陰違，再思考叫你送封信去司令部，再叫你私下留啲衣物喺度，目的就嚴萬熙去相信，唔會以為你俾人侮辱，只可以救翻佢呢條命。而結果咧，結果我哋成功咗，你仲猶豫啲乜嘢啊？好啊，咁你幾時送我哋上天恩堂？我唔想再等，我唔想同呢一個人再打情罵俏落。要嚴萬熙放棄我一個女人唔難。子君，子君，人嚟啊！我可以好肯定同你講，你冇打中佢。佢係點中槍嘅？嗰槍係佢自己開嘅。但係要嚴萬熙甘心為一個女人冒住送上天燈台嘅險，而去偷情越軌，並唔係一朝一夕嘅事。係你話佢早有歷史，小卓當年都曾經被佢侮辱過，而家你又使乜猶豫？佢人格有幾咁高尚，而步步為營咁打算啊？要嚴萬熙身敗名裂，一無所有，就要算盡佢每一步。要殺佢，我同你早就可以啦。死路從來就係難行。若果長房奶奶想死得其所，咁你就好好忍受一下做人剩翻嘅日子。我本來就唔係一個好人，我根本就冇計較好自己，我只係唔想再折磨其他人啫。朗月嘅事已經委已成炊，任何事都改變唔到。春芬呢？仲有一日，佢會知道你要掩飾報仇嘅事而呃佢，到頭來，你以為佢會開心咩？唔會。再呢個大話，佢係唔會知道。我宋東升有本事將呢個大話呃佢一世。大姐，去邊度嚟啊？今朝你話唔見咗東陽少爺送俾你嗰個荷包，我幫你執翻啊！原先我以為你夜媽媽出咗去，係諗住離開嚴家鋪添。如果大姐冇咩吩咐，我翻入去先。再呢個大話，佢係唔會知道。我宋東升有本事將呢個大話呃佢一世。
唔住啊，郭基叔，你有咩緊要事你同我講，等我同你通傳啦。通傳，點解要通傳啊？有事我自己入去同佢講。郭基叔，我都唔想你為難㗎。不過老爺今日吩咐我話姑奶奶有啲唔舒服，如果冇必要咧，佢今日唔會見客㗎啦。又會咁巧？小翠一嚟幫手，姑奶奶佢就病。究竟嚴老爺唔想見客，定唔想見我嚴國基啊？郭基叔，咩事咁老嘈啊？少奶你嚟得啱啦。郭基叔，如果你係唔信我嘅，有咩事你直接同少奶講啊。佢都係姓嚴㗎，同一個鼻哥窿出嚟，有咩分別啊？郭基叔，陳掌櫃發生咩事啊？郭基叔嚟咗照顧姑奶奶，郭基叔想嚟揾佢喎。咩話？郭基嫂嚟咗我哋度幫手？幾時嘅事啊？點解冇人通知我嘅？係老爺嘅意思，老闆都同意咗㗎啦。至於內裏原因咧，我哋做下人嘅就唔方便過問嘅。郭基嫂，少奶，你翻嚟啦？頭先聽陳掌櫃講話，你落咗嚟幫手照顧姑奶奶咁話喎。係啊，阿大伯話秋谷要回鄉奔喪，驚一時唔夠人手照顧姑奶奶，所以咪叫我過嚟幫手咯。秋谷回鄉奔喪，少奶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好好照顧姑奶奶㗎喎。咁即係勞煩晒你啊！但係點解頭先見你喺老爺間房度行出嚟嘅？係咪老爺叫你上去㗎？唔係啊，大伯都唔喺房，不過耐唔耐都會上去睇下佢㗎。我叫佢今次翻上山，大病在身咁辛苦，我橫掂都係過開嚟做嘢啫嘛，咪睇下佢有冇嘢要吩咐咯。咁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不過始終都要多啲勞煩你，照顧姑奶奶要緊。我會吩咐陳掌櫃盡量安排關炳少啲功夫做，等佢多啲留喺老爺身邊，唔使勞煩郭基嫂你啦。乜説話？冇嘢嘅話，我去做埋啲嘢先啊。做咩？連門都唔敲咁走入嚟，最簡單嘅禮貌都唔肯做。睇嚟我呢個老爺喺你心目中都冇乜尊重啦。要人尊重，只要自己懂得自重。我前日先問過秋公，秋收時節將至，問佢需唔需要翻鄉下幫下手。佢話家中各人都好，人手夠，唔需要幫忙。一夜之間啫嘛，點會突然間會有人死，要翻去奔喪，走得咁急啊？係啊，秋谷翻去屋企唔係嚴王爺嘅主意，係我嚴老爺嘅主意。你究竟對郭基嫂有咩企圖？本來就冇嘅，但係你又叫阿萬希去人哋面前講話我對阿小翠有好感，咁我唔可以俾阿嚴老闆喺人面前講大話，有失於人噶嘛？就單單要懲戒郭基嫂之前背叛你，所以就做出咁多功夫。老爺，你會無聊得太過啊！要教訓阿郭基係一個原因，要提醒你唔可以用同一個方法再趕走我，係另外一個原因。你唔好以為我冇其他方法可以送你落山。你下下咁算住我呢個老人家，倒不如你花多啲時間睇住阿萬希身邊嗰個女人吧。你以為一個招玉可以威脅到我咩？我對萬希有信心，佢一定唔會俾招玉有機可乘。我夠對萬希有信心，我夠以為阿萬希唔會為咗你呢個咁嘅女人同我反目咯。要去對付一個女人，最好就係等另外一個女人去對付佢。你以為你真係掌握大權咩？你以為阿焦玉真係俾阿曹成凌辱過？係，佢落過山呢件事係真，但係嗰條絲巾可能係假嘅。
呢件事咁多真真假假，你以為就係憑你計明鳳嗰雙眼可以睇通睇透？你以為你對阿萬希嗰個信心就可以贏晒？唔使幾耐，我哋大家都可以知道自己嘅本事究竟有幾大。手可以喐得翻嘅，我馬上叫大夫過嚟啊！姑奶奶做咩啊？你唔想我出去啊？姑奶奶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隻手喐得翻，你都唔想俾人知嘅？你係咪有啲咩隱衷？姑奶奶，你睇下邊隻紙啱用嘅，你就指出嚟啦，好唔好？有毒，有啲茶有毒，你梗係會飲咗。老爺今次之所以借故請郭基嫂留喺大屋工作，相信矛頭只係指向我一個人身上。當日送老爺走嘅事，當中的確係我無禮，令郭基叔誤會在先，所以老爺翻嚟先至會借郭基嫂向我施有下馬威啫。一切都同你哋夫婦二人無關，所以郭基嫂嘅安危，郭基叔大可以放心。你長房上下，你鬥你，我鬥我，究竟咩葫蘆賣咩藥，我唔想理。至於我放唔放心，亦都唔會因為你一句説話。老爺早已花甲之年，唔通郭基叔真係以為老爺會戲弄郭基嫂咁荒唐咩？葉少奶奶，你喺山上嘅時間短，我大哥為人我比你清楚，邊個做過啲傷風敗德嘅事，我心中有數。冇錯，我的而且確係聽過老爺昔日年少輕狂嘅風流傳說。不過儘管郭基叔輩分高，但年紀都比我哋老闆輕，只怕郭基叔都只係一啲家言家草故事嚟啫。唔係因為佢係長房老爺又信任老闆話，你認為當年以防副校叔嘅小媳婦投河自盡呢件事，真係可以不了了之咩？郭基叔，一個長輩妻房自殺，又與老爺何干呢？係自殺定被人滅口？你翻去問你老爺，再唔係就問下奸夫。郭基叔，呢啲説話似乎諗過至好講喎。我娘親講呢件事俾我知嗰陣時，佢仲未癲㗎。你家老爺根本就係一隻中意食鮮魚嘅貓，唔係我家嘅淫婦搭上個宋東升在先，恐怕你老爺連佢都會搞埋。
呢件往事，萬希佢知唔知啊？佢雖然有個計仔，但始終係兩父子。而萬希人唔講，佢點會唔知啊？我與人私奔係事實，但佢一時意氣，將我打至殘廢，呢個只係藉口，只係因為佢勾引二房副校叔嘅媳婦，事後有殺人滅口呢件事，俾我知道咗，佢怕我會要挾佢，嚟到換取婚姻自由，結果佢將我打成咁。呢啲全部都係事實。阿爹，今日仲未休息啊？啊！我見天氣咁好，咪同阿姑姐出嚟唞下涼咯。係啦，工場咁快就收工。有幾個客人訂咗幾批貨都趕緊工，所以我都冇時間嚟陪你添。唔緊要，我橫掂都翻到嚟屋企啦。有阿姑姐陪我，我已經好開心。你唔需要擔心我。阿爹，等我遲啲得閒，同你一齊落馬家堡訂過一批名種嘅菜價翻嚟訓練，好嘛？好，好。等你得閒啲，同我去行一次。大伯，咦，嚴老闆你翻嚟啦？小劉話如果一見到你翻嚟就請你過去，佢話有緊要事想同你傾喎。啊，越夜越翻風添。我不如陪阿姑姐翻入房，我睇下書好啲。萬希，你都要去睇下明鳳揾你個咩事啊？麻煩你幫我推姑姐入房。唔麻煩。頭先我見到姑奶奶好似有啲肚餓咁，你去攞啲粥等我餵佢。先翻嚟嘅。你話我有緊要事咩？你明知我喺工場嘅。有啲説話唔方便喺嗰度講。所謂嘅唔方便喺嗰度講，因為漫天喺嗰邊啊。漫天？我外街嘅錢莊生意係咪真係如漫天所講咁唔穩健？呢啲遲啲事實自會證明一切。大家想講嘅係關於姑奶奶。我姑姐？我想送姑奶奶出省城醫治。聽啲修女講過，喺外國有好多類似姑奶奶種咁嘅病人，經過西藥嘅醫治都會有進展。所以既然10幾年嚟，姑奶奶喺度嘅大夫都唔可以醫好佢，我哋何不唔送姑奶奶出去省城醫下呢？更何況夠啦！你仲要胡鬧到幾時啊？我胡鬧？之前你就唔俾阿爹翻上山，依家你要姑姐落山，
你知唔知阿爹喺屋企最自在嘅時候就係同姑姐一齊啊？你咁做算唔算係胡鬧啊？仲有，你以為漫天將吉慶堂啲錢喺你外家嘅銀號抽走，係阿爹嘅主意而報復，咁仲係咪胡鬧啊？咩事啊？小俊嗌火燭啊！火燭！大嫂，姑姐嘅藥煲好啦，我幫你攞。唔使啦，大夫話呢啲藥只不過係幫姑奶奶定下經嘅啫，唔使咁擔心喎。今次雖然有驚無險，但係大伯一向最着緊嘅就係姑姐嘅事，我都係怕佢唔放心，唔肯好留喺房度休息，會頻撲到書齋呢邊咁遠啫。陳掌櫃已經幫姑奶奶收拾好間房間，姑奶奶只不過喺度留一兩日啫。你都係翻去叫老爺乖乖地留喺間房間度休息把啦，失陪啦。我機嫂，少奶等我嚟啊！係咧，姑奶奶今朝有冇好翻啲啊？佢都仲係冇乜胃口喎，依家都係我唔好咯，都係盞燈擺得唔好先會出事嘅，佢一定係嬲咗我啦。點會呢？姑奶奶都病咗咁多年咯。又點會嬲人喎？你要記住，下次舉凡一齊燈火或者燙熱嘅茶水，咪唔好擺近姑奶奶身邊咪得咯。我知道噶啦，食藥啦，姑奶奶。姑奶奶唔肯開口喎，佢會唔會有啲唔舒服咧？喂，基嫂啊，不如等我餵姑奶奶得噶啦。你出去都係幫陳掌櫃處理執拾房間嘅事啦。咁麻煩你啦，少奶。姑奶奶小心熱啊！姑奶奶，我只係嬲我唔單止唔幫你，仲阻住你行事啊嘛，係咪？我唔係唔同情你嘅境況，但你要同老爺同歸於盡，值得咩？我唔想你咁做，係怕你傷害到你自己咋。若然老爺即係做咗咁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佢確實係死不足惜。但姑奶奶，你為咗呢個咁嘅人，白白斷上咗10幾年嘅光景，而家你連條命都唔要，就係咁化算？明鳳怕就係怕姑奶奶嘅一杯毒茶，一場小火，攞唔到佢條命都不特止，仲暴露咗姑奶奶你心智清醒嘅呢個事實。咁嘅話，為咗要掩飾佢嘅惡行，佢會再對你施加毒手。到時試問仲有邊個可以幫你討翻公道啊？姑奶奶，我知你冇辦法放低呢個仇，但我只係想你聽我講呢句：你個病並非冇機會好得翻，所以更加要想辦法去醫好佢。至於老爺嘅事，就盡管放喺明鳳身上，明鳳一定有辦法對付呢個人。你信我，其他嘅嘢千祈唔好再諗傻事，以免打草驚蛇，知道嗎？唔記得恭喜當家，你就嚟做人老豆添。使乜我哋咁多事恭喜人啫？你睇下人哋宋當家日光日白，自己同自己飲慶祝啦。咁又係啊，東
東陽嫂而家生仔雖然年紀大咗啲，但係總算守得雲開啊！對長房添丁咧係好事，至少長房奶奶啊唔使再為添人氣而奔波勞碌咁操勞啊嘛，係咪？咁啱啊！好操勞啊咁樣，梗係啱啦。你又想點啊？嘔完未啊？係嘔完就同我翻去。不如等我幫手。不必啦，我係長房，往日已經勞煩東升少爺幫過唔少忙。既然再幫都係徒勞無功，求人不如求己，我哋自己嚟得啦。我知近日發生好多事，佢照飲到咁醉嘅，但係再飲落去都唔係辦法嘅。不如等我幫手。係我嘅説話仲未講得夠明白，定還是你係都要裝聾扮啞，唔將我哋奚落到零都唔甘心咁係咪啊？你唔好以為知道點解我有呢個肚，就可以喺我哋兩公婆面前囂張。往日你口口聲聲話幫東人，其實都只為可以同春芬嘅勾勾搭搭。你嘅心意唔好以為我睇唔出。我話你聽，你唔好以為可以落我哋面或者要挾我啲乜嘢。你其身不正，你嘅説話唔會有人信嘅。東升大哥翻嚟啦，有冇見我阿爹啊？佢未翻咩？我都唔知佢呢排諗咩嘅，幫邊個打井又唔講，啲井咧掘完一個又一個，一係咧就話冇水睇漏眼，一係就話啲水喺好深再掘唔化算，結果簡簡單單嘅功夫咧就做幾都做唔完，晚晚都唔知佢幾日先翻嚟食飯，都唔再講，更加唔好講話離開呢度。我都已經應承大叔話離開啦，唔通反轉頭佢會呃我咩？你成日要宋家細少奶偷偷摸摸嚟揾你，你係真係打算同佢離開至好啊？做咩？春芬又唔開心咩？仲唔好講，平時我都話借啲錢買啲資料俾佢哋屋企個評估，都可以入到門口同佢交代幾句説話。呢幾日我連門口都入唔到啊，都係多得嗰個東洋大嫂咋。我話佢估起頭家上嚟啊，比起佢個婆婆仲要巴閉啊！同我企喺度，我呢頭同你翻嚟，轉頭你又要去邊啊？買酒。你仲要飲？你自己問下你自己，由天一光到而家，你飲咗幾多酒，醉咗幾多次？你係咪太陽都未落山，就醉到不省人事，瞓咗喺大街你先安樂？翻嚟！你怕我丟架？我係怕你飲埋身子咋。一個男人喺外邊只會做蝕本生意，欠落人哋一屁股債。我屋企只會優柔寡斷，連丈夫嘅責任都冇本事做得嚟嘅。咁嘅人，陰身壯力健嚟做乜嘢？你係想怨我嘅，就同我翻屋先怨。大庭廣眾下，同我少嚟亂講説話。講道理，呢度要面子。就算我係想講面子，我都係講緊長房嘅面子。呢個家你都有份㗎。有咩？係嘅話，就應該事無大小我都有份商量。事實係點？你俾我清楚啊！事實係我為咗呢個家唔再俾人睇先，我先至咁樣做。我有錯咩？冇，你冇錯。如果你真係有錯嘅，我就可以痛痛快快咁鬧你、怪你，唔係自己去飲酒。東日，我唔再俾你去飲酒啊！雖然今日冇乜人敬重我，但我始終都係宋族嘅當家。當家去飲酒，要你去管？我要管。婆婆都係交頭家俾我，就乜都要管。係喎，我差啲唔記得咗，呢個家唔知由幾時開始已經係由你嚟管噶啦。冇啊，我錢包嘅錢已經用晒啦。嚟啊，俾錢去買酒啊！東陽，以兩唔使多講說話，
哋兩公婆，再唔要面嘅事已經做咗。今日就算我大男人一個，攤大手板同自己嘅女人攞錢，咁啊丟架得幾多啊？你要飲，去飲到夠。你掛一個茶碗，你大可以打爛佢，但係你怨一個人，你要小心，同時會傷咗佢嘅心。東陽佢日飲到爛醉如泥，就算佢心真係傷咗，你以為佢咁醉會知痛咩？朗月，相反，我真係俾佢搞到我頭都痛晒，我想休息下。你就聽婆婆最後呢兩句説話啦。我都話我頭好痛，我休息喎。係頭痛嘅，就等婆婆幫你啦。你冇傷光，歸根究底都係因為我將一切嘅擔子加諸喺你身上，所以你先至會咁做。既然都未已成炊啦，婆婆亦都唔想再喺你面前多費唇舌。畢竟呢一個家始終都係由你管，將來亦都係。婆婆就好比一個過客一樣，除咗反翻過嚟幫你推拿一下之外，我仲可以喺你身上點樣補償？不過謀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但天意難測。日後如果唔係事事盡如人意，有所變遷嘅話，你都要記住，東陽佢對你嘅心始終都係唔會變。你就記住婆婆所講嘅說話啦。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弱勢與情路，不能定結局，也踏出不歸。